大丈夫係我，要氹又要呵。我係王，王係我，細路同時係我，也在青春撞出花火。大丈夫係我，窈窕淑女多。我望人，人望我，有陣時迷惑過，內心清楚有邊一個最愛我。Oh very nice， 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， you love me， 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。Oh oh oh very nice， 你知上我最愛而我愛似恒河咯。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老公萬歲！男人愛上女人嘅時候會做詩，女人愛上男人嘅時候會做夢。我要坦白對你講出心底話，因為如果我唔講，以後每個情人節我都會覺得有遺憾。情意 ，I love you。Sorry 啊，我驚你冷親，點知嘈醒咗你添。我 sorry 就真啦，琴晚飲咗少少酒，我就瞓着咗啦。你今日騰咗成日，應該都好攰㗎啦。咁我哋入房瞓啦。做咩啊 Yuki 啊，你今晚瞓我間房，咁你咧？我瞓梳化得㗎啦。點解啊？或者我見到啲我唔應該見到嘅嘢咧？你見到晒？頭先我醒過嚟，我行咗出露台。我唔想瞞你㗎。我都好想扮唔知啊！我諗都冇諗過 ，Gigi 就係第三者啊！ Gigi 唔係第三者啊，我哋冇開始過㗎。咁真係點啊？我唔明白啊 Yuki 啊，你聽我講先啦。自從你去咗日本之後，呢幾年真係發生咗好多事。我身邊嘅女朋友一個換一個，但係冇一個係我真心對待。我諗我對感情已經失晒信心，直到Gigi出現。雖然我哋把口唔認，其實大家都知道對對方已經有感覺。即係話，如果我冇翻到嚟嘅話，你已經同 Gigi 一齊啦，係嘛？我唔知啊，喺呢一刻我真係答你唔到啊。不過有樣嘢我可以好肯定，如果我同你喺翻埋一齊，會對你好唔公平。對唔住啊 ，Yuki， 我真係需要啲時間去冷靜一下，好好咁考慮下我三個人之間嘅事。我明白嘅。聽日陪你去租酒店。嚟咗啦，嚟咗啦！誒，奶奶咧？好，喺廚房煮緊飯啦。哦，係啊，嚟，俾啲餸我，等我入廚房幫奶奶手。唔該你喎。嚟點啊？家嫂冇事啊嘛？校長同你講晒啦。梗講啦，家嫂遇着拆白黨咁大件事，咁大聲啊！麗心唔知你哋知㗎。奶奶啊，條龜包腰咪揀得好靚咧。揀得唔錯啊！啊嗱，
揀魚咧就同揀男人一樣嚇，外表咧就唔係最緊要嘅，一定唔可以揀嗰啲心術不正嚇、氹嗰啲。乜魚有心術不正嘅咩？誒，魚就梗係冇啦，不過男人有啊。嗱，就好似個蘿蔔咁啦，如果係花心嘅，執到都喊3聲啦，最後咪又要抌咗佢。如果唔係啊，就出事噶啦。奶奶啊，你咪有啲嘢想直接同我講咧，你唔使轉彎抹角噶喎。家嫂啊，嗰個阿孝啊，唔係好人嚟㗎，你一定要臨崖勒馬，唔做得紅杏出牆㗎，俾人哋講勾佬就唔好啦。哦，照你咁講咧，即係而家同個拆白黨冇撈冇楞㗎啦，一天都光晒㗎啦，所以咧，你哋千祈唔好喺佢哋面前提起啊，費事佢冇面。我明。靜心，你好啊，你將我所有嘢講晒俾你屋企人聽。我講過咩啊？你冇講過，奶奶會喺廚房俾説話我聽。奶奶同你講咩啊？我唔知哎呀，喎。家嫂，算啦，家和萬事興啊。係咯，一人少一句啊！你有咩唔滿意我嘅？你疑心我嘅，你當面同我講。你唔好同奶奶打小報告咁低裝，你咪男人嚟㗎。你話我唔係男人？咁係啊嘛，你好似驚死人哋唔知咁，你唔好同全世界人講。我講晒啲咩啊？我講晒我老婆爭啲比綠帽我大，係咪咁啊？你再大聲啲啊！我再大聲啲仲得啊！我老婆爭同你癲啊！冇嘢，我從有經過嘅，乜嘢都聽唔到。你開心啦！而家成度大家都知道啦，你唔滿意啦？我都唔想㗎。唔想啊，仲一碌木企喺度。快啲追翻家嫂啦！咁今次佢真係無理取鬧啊嘛，我都仲要認低威啊！係啊，去追啦！家嫂嬲爆爆去揾軟飯王，你就知死啊！冇錯啦，女人嬲咗上嚟，最易俾人乘虛而入嘅，快啲追啦！追啦！搞錯，做警察做到好似賊咁，知道啊！呢度係你呢個月嘅人工。冇奶油搞錯嘅，支失槍係喺呢堆榴蓮盒入邊㗎。唉，肥鬼話你㗎啦，車仔贏波輸盤啊！你話死唔死啊？日日都係最衰個校，如果唔係我就唔會輸波。唔係啊嘛，華啲哥，人哋俾麗心姐炒咗，輸波又關佢事。之前呢啲所有搬抬抬嘅嘢校做㗎嘛，我先有時間跑波經贏錢。依家佢唔喺度，我邊有時間跑波經啊？唉，而家佢個人唔喺度，先至覺得佢最好。我真係好鬼懷念佢。做嘢啦！嚟，喂，有啲嘢喎。喂，咩料？咩嚟㗎？哇，又黑又實添喎！哇，好大支，好勁啊！死啦！老定支炮仔俾單人發現咗，出唔出去好啊？喂，睇還睇下，跟住走火。乜人先可以一人一截啊？槍又試得開。哇！喂，泰國都係唔同啲㗎。哇！估唔到啊！泰國榴蓮送鹹書，證明我哋幾個幸運，快慢慢欣賞。慢慢夾，慢慢夾。班友真係。芒果嚟嘅，炒咗你都仲敢翻嚟？心心，因為我嗱，你唔好咁樣稱呼我，兼且俾呢隻眼神我嚇。你呢隻軟飯王鴨仔，我都俾你呃得透啦。我都唔想㗎。唔想嗱，我都好唔想㗎。不過隻手唔聽話喎。你都聽埋我解釋先。解釋㗎嗱，我都想聽你解釋㗎。不過我隻手唔想聽啊。你咩啊？你好啦，再打過嚟襲警。哼！我襲警，我而家只不過打一隻鴨仔軟飯王啫，我頂到咪襲鴨。我講多次，我身份係臥底警員陳永孝。今次入猛龍物流嘅任務係幫陳永仁總督察揾翻支失槍。屋企又唔見人，梗係翻咗猛龍揾大姐大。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咧，就係咁樣啦，黎心姐。
係啊！嗱，你揾失槍就揾失槍啦，你哋真係好唔應該咧向女人嘅感情埋手嘅。嗱，雖然我冇，但好難保第二個女人唔會誤會噶嘛，係嘛？係嘅，麗心姐，對唔住，我都知我自己唔啱嘅啦。我下次一定會小心啲嘅。仲有下次？啊冇下次。係咧，我可以繼續揾失槍未啊？喂，仲坐嚟做咩啫？幫我手一齊揾啦！我醒起啦，有盒金針頭，我尋晚拎咗返屋企食啊！你唔早響？你肯定阿森哥唔喺屋企啊？佢梗唔喺屋企，我先叫你上去啦，俾佢知你仲怕煩咩？咁又係，你知啦，呢啲嘢越少人知越好啊嘛。咁啊係，陣間上到嚟咧，你知要點炒點炒啦。乜嘢夫妻百夜恩？話晒都7年夫妻啊！呢個靚仔氹兩下，你就比綠帽我大。好，你做到咁絕情，我都唔同你客氣。奸夫淫婦，老公，驚啊你？知後悔啦咩？呢個拖鞋王教壞我老婆，我教訓你先得，教訓我！哎呀！想發我老位，打到你阿媽都唔認得。唔得，嗰條僆仔古惑仔嚟，隨時唔夠佢打嘅，陣間捉唔到奸，仲俾人打到變豬頭。唔係啦，都係立定架撐上去。奸夫淫婦，老公，你勾引我老婆，我今日就要降魔伏妖。想發我老位，好彩我早有準備。喂，死有餘辜。老婆，我唔小心㗎咋，我唔係想殺你㗎。老婆，你冇死啊，老婆啊！唔得，刀劍冇眼，陣間捉奸唔到，傷到嚟點算喎？老婆都唔要你啦，你仲驚傷到佢嘅？唉，鬼叫自己中意咩？一定有個兩全其美嘅辦法嘅，一定有嘅。掂！哇喂，咩味嚟啊？你屋企死咗人啊？喂，我都同你講咗噶啦，未執屋啊嘛。啊，原來係浸榴蓮味，我最怕噶啦，鬼成陣死屍味咁。喂，中意食榴蓮嘅人咧，就係中意呢一陣除。喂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呢箱榴蓮咧係極品中嘅極品，要唔要試過先？唉，咪啦，黎心姐做正經嘢，係啦，嗰箱榴蓮啦。嗰箱榴蓮，尋晚食剩幾個，應該仲響廚房。砰！打爆你死僆仔個頭！你玩夠未啊？你買定唔買㗎？買。不過呢支槍啊流流地喎，又冇乜質感，成支玩具槍咁樣，有冇支堅啲㗎？堅啲係嘛？呢啲左輪咧就啱晒你啦。哇！呢支槍象真到有9成9次啊！就算連警察拎起手啊，都未必分到真定假。咁厲害？係啊。好，我就要呢支。嚟，唔該。好，打支俾你先啊。搞我老婆！砰！喺呢箱冇錯啦嘛。係得呢箱啫嘛。嚟，快啲！嚟，小心。哇！有冇啊？睇下先。誒，揾到啦！係咪呢支啊？係呢支啦，陳 Sir 嘅失槍。喂，做咩你？奸夫淫婦！心哥，你聽我解釋先。冇得解釋，而家捉奸在床，等我一槍打爆你拖鞋我個頭。我有槍㗎，有事慢慢講。你驚啊你？你驚？喂！聽我講先啦。好講啊！嘿！哎呀！咪喐啊！有事慢慢講啊嗱。慢慢講，
你而家知驚㗎啦！搞我老婆搞得咁國際啊！一槍橫瓜你，唔好啊，心哥！白威，嚇死你啊你！咩拖鞋王啊？咩支玩具槍喺度嘅？咁陳 Sir 支槍咧？喂，老公，救命！乜支玩具槍真得咁交關嘅？咁你呢支真係真槍嚟㗎嘛，老公？唔係啊爸，知唔知發生咩事啊？喂，好似話有人捉奸喎！哎呀，仲搞到開槍添啊！真係該煨啊！咁你知唔知到底係邊個住客啫？梗係知啦，不過人有厚道唔會講嘅。Sir，上面咩情況啊？上面冇人受傷，有伙計上咗幫手。等我 call 下。陳 Sir call 你下校。好快，陳 Sir，任務發生少少意外，不過最終順利完成。你要揾嘅嘢揾翻啦。做得好。Thank you, Sir。其實都係一場誤會啫，陳 Sir。使唔使又拉又鎖啊？私藏軍火、搶警槍，仲要襲警，你話嚴唔嚴重啊？老婆，你幫下口啦。你唔好望住我啊！你鬧得我啊奸夫淫婦啊，即係話我係勾佬啦！你要救我係老婆咩？老婆啊，你唔係想睇住我坐監係嘛？誒，坐唔坐監啊之後嘅事啫。不如你哋兩個擔心下一陣間出 lift 嘅情況啊？點解啊？不得了啦，陳 Sir，情況失控啊！啲記者衝晒入嚟啊，擋住佢哋啦！俾人影到我樣，聽日咪出晒頭條。咁我以後點見人啊？唔使擔心，一早幫你哋預備好晒㗎啦。出嚟咯喎！邊個嚟㗎？笠住個頭睇鬼到咩？讓開！哇！真係咁多記者喎，好在笠住個頭啫。哎呀，最衰都係你啦，把聲學足之嚟，仲快啲。誒，陳督察，可唔可以透露兩姐嘅身份啊？對唔住，無可奉告。講啦！錢生，你封我入去，簽埋先走啦。情山？哦，原來情山情太。咁就真俾個傻佬激死啦，行啦！陳 Sir 咧就話會幫你同上頭拆掂佢㗎啦 ，Don't worry。真嘅？咁咪真係冇事？啊，搞埋少少手續咧，咁我走得啦。耶！大步攬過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，校。唔使客氣啦，轉頭翻嚟好快啊！唔該晒，唔該。啊！我一早下呢個校咧真係好仔嚟㗎，不過我真係諗唔到佢原來係臥底咁把炮。唔知邊個轉達自己咁快咧？之前咧就敵視人哋，而家人哋幫你啦，又讚人哋係好仔。咁我之前懷疑佢對老婆你有好感，我先睇唔順眼嘅啫。咁而家都知道係一場誤會咯，有冇嬲啫？你真係咁肯定係一場誤會？老婆，你唔好話俾我知你真係中意過阿孝啊！我梗係唔會話俾你知啦。老婆，你唔好玩啊！我認真㗎。好啦，我怕咗你啦，認真啦。嗱，你認真，冇笑，大聲話俾我聽。你從來冇對阿孝有過意思，你從來冇中意過阿孝。我怕咗你啦，你話冇啦。唔係我話，我係要你話。你講，你從來對阿孝冇意思。我從來冇對過阿孝有過。老婆啊！嗱，老公咁啊，嗱，你俾多啲時間我一定可以講埋落去㗎。俾啲時間我。原來係咁，我會俾時間你嘅。老公。簽埋就得啦。你，我真鬧你都冇用啊！又唔關你事嘅。老公啊！心哥。老公。嚟，心姐，做乜心哥嬲爆爆啫？冇嘢。哦。係呢校啊，我有啲好緊要嘅嘢想問下你。哦。你之前有冇覺得心姐有中意過你啊？呢度好貴㗎噃。啊，係㗎，唔係點襯得起你咧 ？This way, please。環境幾好啊，設計簡約得嚟，又有少少浪漫嘅風格嚇。係㗎，
呢度咧其實仲有少少喀什米爾同埋巴勒斯坦嘅風格添。兩位需唔需要嗌啲餐酒咁啊？當然啦。你同我攞支最貴嘅嚟啊！多謝先生。等陣。最貴幾錢㗎？16.9萬啊，先生。16.9萬？係啊。紅酒係可以好貴㗎。咁你俾支最好嘅我。都係16.9萬。咁我未俾支最。16.9萬。我都未講。You know what? It's okay。我哋要支 house wine 就得㗎啦。好啊。唔該。我同埋要2套 set dinner 啊。OK。費事你再出醜。你唔想我出醜，即係關心我感受啦。其實咧，我好有誠意㗎。我仲買咗份禮物送俾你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係咪好中意啊？呢個咧係春季新款嚟㗎 ，OL 至愛，好難買到。呢個真係好難買到㗎喎，因為佢就係2003年春季最新款啊嘛。out 咗咁耐嘅款都俾你買到，唔怪得知個 sales 肯5折賣俾我啦。窮唔係罪啊，但係窮又充闊佬就係死罪。喂，我都係想氹你開心啫。中意一個人要首先學識有責任感啊！你諗下你自己啦，出糧就斷糧，月尾就死期，靠借錢先至唔會餓死，有邊個女仔忍得你㗎？我邊係啊？你仲駁嘴？你連認衰嘅勇氣都冇啊！你知唔知你呢挺男仔啱乜嘢啊？啱翻屋企玩 online game， 對住個虛擬世界，揾個虛擬嘅女朋友，買埋個虛擬手袋，咪算咯。Sorry， 我諗我嚟錯咗。唔係鬧兩句就走啊！仲頭耷耷、眼濕濕咁。細侄女。老公萬歲！你啊，頭先講嘢講到咁盡啊，係男人啊都掉頭走啦。咩喎？諗住俾啲考驗佢啫嘛，點知佢面皮咁薄嘅啫。考驗感情嘅嘢唔係你試我，我試你㗎。我諗係時候講故事。句句窒到咁硬啊，離晒譜。我都有自尊㗎，唔係打劫係嘛？我哋唔止打劫係嘛，打劫犯法㗎。嚇得我。誒，不過我哋收數喎。阿 Sir， 去咗邊啫？走啊！哇！哇！走啊！冇錢還仲學人追女仔，仲要攞咁貴嘅袋攞嚟，唔俾！放手啊！放手啊！唔好攞我袋，唔好啊！買俾我女朋友啦！你打我都唔會俾你，打！唔好啊，大佬！放手！
個袋俾我女朋友啊！你唔好攞㗎，我你大佬。你同我即刻停手！紅個袋係賣俾我嘅，佢爭你嘅錢，我幫佢還。你還啊？佢爭你85000啊！個袋值85000。個袋就唔使嘅，不過我之前啊買落咗啲嘢。點啊，靚女，還定唔還啊？還咪還咯，85000好多錢咩？不過我而家身上冇咁多啫嘛。冇錢喎，冇錢啊，肉償咯。冇啊！紅，你快啲走，快啲走啊！放手嚟喎，你走啊！你得嘅話就唔會俾人打啦。我身上冇啫，咁記得啦啩？你點啊？哦，冇事。啊，頭先唔該晒。一句唔該就算啦。唔係，我諗咗㗎啦。以後每個月一出糧咧，咁我就逐啲褪翻啲錢俾你啊。啲錢都唔急嘅，你有先還翻俾我啦。唔得。Shut up！唔准駁嘴啊！我話咁就咁。啊，係啊！你頭先撳錢嗰陣咧，我啊見到。你睇到我撳錢？我唔係偷睇，我唔係有心偷睇嘅。不過我企喺你側邊就瞄到咯。點啊？睇到好多個零頭咧。都多㗎，過18千萬、10萬、成千萬喎！點解你會咁有錢嘅？咁我爹哋做生意㗎嘛。咁你仲喺萬歲堂做個秘書仔？你唔係話俾我知老長春係你爹哋啊？你諗到去邊啫？阿哥佬同爹哋係世交嚟㗎，佢知道我唔想喺爹哋公司做，所以咪……咁你都冇必要隱瞞你係有錢女啊！因為我最憎啲男仔貪我有錢而追我咯。嗱，講明先啊！我最初咧根本唔知道你係咁有錢嘅，所以我一定唔會係因為你有錢所以追你咯，係咪？咁即係話我應該中意你啦。咁我又唔敢咁講。啊，不如講下你啲男朋友啊。第一個，哈佛高材生，年青才俊，有理想。筍盤啦。最弊啊！佢最大嘅理想係娶咗我之後接手我爹哋生意啦。第二個，屋企做生意嘅太子爺。咁啊，仲啱啱同你門當戶對。我呸！原來佢屋企就嚟破產啦，追我係為咗還債咋？點解你淨係掛住聽？唔使斟酒啊？斟酒啊！而家啲女仔飲醉酒仲惡過啲男仔，斟咗啦。我講到第9定第10個？第10個，好多成身都係啦你。呢個唔算㗎，但係佢基佬嗰度衰啦。哎呀，有冇事？有冇跌親啊？嚇！基佬都貪我啲錢，你話咪衰假啦？紅紅，佢，喂，你真係好為人啊！既然我同你有情投意合啦，咁我都唔算係成人之危啊！唔得，咁如果我趁佢醉，做埋啲咁衰嘅嘢嘅話，我咪仲衰過佢嗰10個男朋友？救命啊！唔得，我去廁所洗個面冷靜下先。平時把口咁賤，仲以為你好得啦，點知？我諗都係要出絕招啦。哇！停電啊喂！你記唔記得我之前咪同你講過，話可以推啲、sexy 啲、豪放啲都得嘅。但係你唔係。
唔着我手指啦㗎啦。早晨。早晨。有啲嘢我想同你講。我諗冇咩必要啊。要講嘅嘢我之前已經同你講咗。我已經送咗 Yuki 去酒店嗰度住先㗎啦。我同你表白咧，唔係想逼你做任何決定㗎。我唔想你同 Yuki。OK， 你當我咩都冇講過啦。你可以當咩都冇講過，但係我唔可以當咩都冇聽過。感情唔係一個人嘅事嚟嘅。我知道你對感情可以好灑脫，但係我唔想做第三者啊！我答應你，唔會有第三者，唔會拖泥帶水。我只係需要少少時間冷靜去諗清楚。谷太，谷太，有乜嘢我哋上你公司傾咪得咯，使乜你專登上嚟？我今日約咗你老細係傾大生意啊！我哋萬歲堂咧代理隻索夫藍咧得到空前嘅成功，而家谷太又引咗一隻新嘅日本產品介紹俾我哋，就係擺喺大家面前嘅瘦身鹹。瘦身鹹呢個名改得唔錯啊！一聽就知係減肥產品。不過日本嘅原裝定價一定唔平㗎噃。所以我哋嘅銷售目標咧，一定係26至35歲嗰個 market， 因為咧佢哋最肯使錢㗎啦。好，咁快有晒 idea， 瘦身鹹就交俾你哋。多謝谷太。多謝谷太。我有少少要求，我想揾個產品代言人。唔知我哋幾時可以見一見佢咧？其實咧你要識嘅，佢應該到㗎啦。こんにちは，我係尤嘉莉，請大家多多指教。Yuki 係你？收到風，收到風！我哋喺谷太嘅靚女助手嗰度，咩都聽到翻嚟啦。原來咧，阿 Yuki 嘅前夫啊，即係三上先生咧，就係呢個谷太嘅大恩人嚟嘅。谷太之所以可以喺日本攞到咁多名牌產品咧，全靠呢個三上先生。咁即係話 Yuki 呢個代言人做硬冇得推啦。哇！你頭痛啊，家下呢啲咁嘅艷福啊，呢一世我哋兩個都冇啦。咪係咯，係我而家好煩啊！你俾我靜下，你兩個走。小氣，快走啊！哇！東洋魔女殺到，西洋半唐番冇番真係打唔成交。入嚟先講啊！你一定係想話我自把自為啦，係咪啊？我只係有啲意外啫。其實你唔使咁做啊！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啊！我以為翻到嚟香港就可以開開心心咁同你一齊，但係結果我真係冇諗過你會翻嚟嘅。我都冇怪你，我真係冇怪你啊！我怪我自己冇好好地咁把握呢段真摯嘅感情咋。我好驚啊！我好驚我一唔喺你身邊，就會有人搶走你啊！你用種方法做代言人就係，我要陪住喺你身邊。Gigi 同你做同事，日日可以見面，我都要同你朝夕相對啊！咁樣先至可以公平競爭。廖明之，你好嘢啊你！八婆，你同我爭仔？撞鬼！我做咩諗埋呢啲咁嘅嘢啊？我又唔係同佢爭，呢次唔係幻想嚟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你今日之後會好唔得閒。哦，唔使咩唔好意思啊！你聽日工作嚟㗎嘛，瘦身行咁大個 project， 我預咗辛苦㗎啦。我唔係同你講工作啊，我同你講情義啊，我係唔會放手俾你㗎。你想同我爭啊嘛？你未夠資格啊！我諗你誤會啊！我冇誤會啊！你喺情義門口舉牌同佢表白，我親眼睇到㗎。嗱，我唔係表白，我淨係想講翻我心點諗嘅啫。我淨係想情義知道，我冇怪過佢，我真係冇諗過情義會有啲咩反應嘅。你知唔知嗰晚佢就叫我搬去酒店住啦？
你信我啦，我真係冇諗過同你爭情義啊！你就算講到自己幾灑脱、幾冇所謂都好，但你其實自己呃緊自己咋。我問你啊，如果情義同你講話，佢中意嗰個係你嘅話，你會唔會接受佢？你答我啊！你答唔出啦嘛，即係會啦。你等住接招啦！小姐，你叫香蕉船啊？唔係，我叫蘋果批嘅。唔係你都要我接招啊？唔好意思，你送錯咗。誒唔該，個香蕉船咧係我哋叫㗎。唔該你。心姐。心姐。喂 ，Gigi 咁啱嘅，我一齊坐啊！坐啊坐啊坐啊！啊，同你介紹盤尼西我好朋友，係 I'm Gigi。佢係阿義嘅女朋友，方必義嘅女朋友。No， 你唔好聽心姐亂講嘢啦，我哋冇嘢嘅。發生咩事？點解？冇嘢。Yuki 翻咗嚟啫嘛。哦 ，Yuki 翻咗嚟。咁情義咩態度？佢好理智，又好 nice， 又好冇主見咁咯。叫我俾啲時間佢諗清楚噃。喂，咁你自己係咩態度啊？我好理智，又好 nice， 但好想刮佢兩巴，等佢諗清楚咯。啊，你朋友講嘢幾國際嘅喎。唔好再講我啲嘢啦，好煩。唉，你講到煩啊，我都好煩啊。你有幾煩啊？你同心哥啲感情咁好，佢懷疑自己勾佬喎。啊，心姐，原來你咁屋病㗎？你咪聽佢噏啦。不過我係覺得自己咧曾經喺感情上有背叛過我老公。即係點啊？嗱，成件事咧就係咁啦。你係局外人，你會唔會覺得我真係有背叛過我老公？話喺法律上咧，你同呢個阿孝咧就唔構成通姦罪嘅，因為你哋連嘴都冇嘴過。但呢一點咧，我係相當之明白嘅。但係至於感情上嘅背叛，即係點啫？嗱，我同我老公嘅感情咧係相當之好嘅。嗱，我哋兩個之間咧唔能夠容納到半粒沙石喺裏邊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日後相處大家揞住會好辛苦㗎。咁你放心啦，呢粒石仔係你亂諗出嚟嘅咋。我冇亂諗喎。我記得我同我孝揸電單車嗰種感覺，同埋嗰種風馳電掣嗰種嘅。快啲！冷靜先，你聽我講先。你有冇聽過影子投射呢個 term？我喺美國讀心理學嘅。你對阿孝呢個感覺咧，只係因為影子投射嘅啫。都係唔明喎。你唔係話阿孝好似森哥嘅？係啊，有8、9成似，仲後生10幾年添。咪係咯，你又同佢好激咁樣去片車，又經歷翻10幾年前同阿森哥嗰啲拍拖經驗。我明啦，我根本就係同緊10幾年前嘅森拍緊拖，而嗰種心跳嘅感覺，亦都唔係因為孝呢個人，而係我同我老公嗰種開心嘅回憶。而坐喺電單車後邊嗰人，亦都唔係阿孝，而係我自己10幾年前嘅老公。呀，呢啲就係影子投射。好多謝你解釋俾我聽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呢一世都會好唔安樂㗎。你而家可以放心啦，你知道你冇勾佬。我想要同我老公講清楚，老公我嚟啦！唉，其實麗心同阿孝根本都冇做過啲咩啊，最多佢都係諗下啫。點解我個心坎係揞住咁？又唔到我唔揞住㗎！我同麗心咁多年夫妻，我都冇對第二個女仔動過心，肉體上冇，感情上就更加冇。但係偏偏麗心佢啊！邊個？阿孝，三哥，今日我上嚟咧就係特登扮我啊嘛！啊，你啲警察都幾無聊嘅喎嚇！實在係4大天王嘅主意嚟嘅。
咁多事，佢哋應該改名做四大天王就啱啦。咩多事啊，森哥？我哋咁樣做啊，都係為咗你同埋阿麗心姐咋。我哋見到你哋兩個喺度冷戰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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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多少年。夠啦，開演唱會啊！我保你哋大，唔好再唱啦，好冇？但係我哋見到你哋兩個依家咁樣，個心真係噏晒啊嘛！所以咧，你哋叫阿孝仔嚟開解我係嘛？森哥啊，其實我同麗心姐咧真係乜都冇發生過㗎。我知唔關你事，不過我老婆啊真係曾經中意過第二個男人，我心先唔舒服㗎嘛。森哥啊，其實你有冇諗過點解我要扮你咧？我係想你醒翻起。其實我同你真係好似樣噶嘛，直情同我10年前一模一樣啊！係啦，你係話其實麗心姐根本就唔係對我動過心，佢中意嘅根本就係10年前嘅情深。真嘅？麗心姐之所以對我有好感咧，完全係因為佢掛住10年前同你拍拖嘅開心日子。佢話10年前咧，同你揸住個電單車呢度去嗰度去，就係佢成世女最難忘嘅時間啦。麗心只係想喺你身上面揾翻10年前嘅我。麗心姐仲同我呻，佢話男人結咗婚咧就越嚟越麻甩，越嚟越屙過，仲越嚟越冇情趣，越嚟越唔浪漫，直情成個超級悶激麻甩佬。等我仲怪老婆越嚟越暗沉，其實就係我搞成佢咁嘅。唔得，我要俾翻啲浪漫麗心。嚟啊！仲記唔記得點揸電單車啊？老公，你應該叫我做阿 Sam。10年前你叫慣我英文名㗎，我已經諗通晒。其實你同阿孝一齊嗰陣，根本就當咗佢係10年前嘅我，係咪？老公，你終於明白晒啦！淨係明白唔夠，仲要有行動。靚女，換咗套衫佢。你唔怕我手車辣嘅，同我出去片轉啦。